Venga, te oído.外面也行。
幾撚快啊？即係結婚嘅話，幾多鐘啊？你時間到啊？應該係狗或者貓都快。你有用電？咁你就好過啦，應該。我哋好過啦。打埋一次好過啦。幫唔到個分。有 WhatsApp。嘢啊，講嚟。काट दे पहले我減8磅，你要減10磅。
差不多的。呢個底下正精嚟嘅㗎。我就話即係你咁攞咁大車位。又抽血又成。係啊，幫我冚咗佢就冇見到啊！可以查到嘅，都查到。